好，第二節翻到嚟啊，先講咗呢套《向陽花》先啦，馮小剛導演作品啦。咁啊，上次就係應該就係上一套就係《非誠勿擾三》啦，我記得就係。係咁啊，今次呢套《向陽花》嘅題材咧，好似馮小剛之前都未掂過㗎，好似咩未掂過，即係比較應該未嘅。未啊，係啊，未掂過。咁啊，比較黑幫啲啊，有啲即係講女性誒。低下層女性自強啊，出獄嗯哼。後嘅一啲境況啊，咁啊問下 Cindy 先，咁啊點咧？唱日花，嗱，其實我就冇乜睇過趙麗穎之前嘅電影嘅，因為我上網睇翻佢其實有類似嘅三部曲咁樣嘅，即係都係嗰啲轉型三部曲。咁啊，之前嗰兩部我就冇睇嘅。趙麗穎喺我印象裏邊就係電視劇裏邊，總之好靚嘅一個女演員啦。咁所嗯以佢今次叫做轉型啦，就挑戰呢啲低下層嘅角色啦。咁我又覺得成套戲嘅感覺，我主要講佢先啦。我覺得好似唔知點解，我睇到尾，我都仲係有少少唔係好信服佢呢一個角色咯。即嗯係點講咧？首先，我覺得佢有啲唔係即係有啲錫身啦，因為始靚得終滯啦，佢呢就係話係啦，呢個角色其實真係要好 low 啊，即係好嗰種 low 係 LOW low。係係好係撈低下層，味嘅撈，係啦，係或者係攞好味嗰種啦。佢個氣質上咧，就算佢喺個外形上面有啲嗯打扮啊，或者係裝扮咧，我都唔覺得佢嗰種係會殺到人嗰種咯，即係冇嗰種感覺咯。咁嗯呢 part 我覺得係有少少爭啲啦。咁其次就係佢同講佢個女嗰個感情咧，即係佢為咗個女而嗯入獄喎，即係講個人工二喎，點樣要攞個20萬。又唔知點解佢同個女嗰個關係喺套戲度又不見得好 close 咯，即係可能套戲唔係太多嗯篇幅描寫佢同佢個女，所以你話佢為咗個女去鋌而嗯走險咁樣，我又覺得唔係太信服啦呢樣嗯嘢。咁其次就係講佢個女係有聽障，即係有嗰個障礙。咁你知我哋之前都睇咗好多關於聽障係人士嘅電影，裏邊咧都有好多好多嘅手語或者係呢一部分啦。咁亦都個電影裏邊亦都唔見得有好多呢一個部分嘅描述，即係點樣去同個女去溝通又好，或者同佢嗰個誒獄中嘅一個女性，另外一個都係有懷疑係有聽啊障嘅女黑妹女監黑係啦，黑妹啊，妹啦。咁又唔係太多關於呢一部分嘅嘢咯，變咗就嗯，好我想似個真話講一個個實感咧。聽障設定咧，只可以叫做迎合潮流去做呢啲嘢，我覺得就係、即係啦，即係人哋興咧，佢就加條線落去。係啦，就咁但係出到嚟都冇點樣去。冇效果嘅，我覺得冇啊，冇係。效果啊，我都認同呢種冇效果咯。咁overall 套戲咧對我嚟講有少少陳腔濫調。係嗯，啊，某幾場戲咧，我懷疑自己好似睇緊電視劇啊，即係嗰種電視劇感咧好重。即係嗯求其講一句啦，尤其譬如講佢阿趙麗穎去營救阿黑妹嗰場戲，就喺間屋裏邊就嗯誒揾個煙灰缸，定係唔知揾啲咩打佢嗰嗯個黑嗯幫老豆，即係黑係幫阿大啦。佢嗰種一個鏡頭係舉手，跟住第二個鏡頭佢已經唔知好似頭破血流咁樣，咁好似有少少好似唔係嘛，即係中間好似個我想問你，即係過程。你覺得似電視劇，即係而家你知國內有啲唔係電視劇唔係唔係，即係我係可以唔好，我其實牽涉到黑幫，即係國內黑我唔係幫咁啊？我講電視劇 feel 係嗰哦，種個手誒。法呃係嘛？處理手法方式，係啦，我唔係話嗰種係，我係純粹係處理手法，佢中間係嗯有少少去咗好戲嗯劇性，即係冇嗯個真實感係有啲欠奉嘅。嗯同埋譬嗯如個黑妹隻手俾個元寶係咁敲嘅時候，已經喺度嗌晒救命嗰啲咧，即係好似有少少啊，係咪都真係好似嗯誇張咗啲咧？或者你其實可以誒唔好咁戲劇化咯，即係嗯哼有某幾場位我特別覺係嗰種嗰個鏡頭嘅處理啊，或者係佢哋講嗰啲對白咧，都好似好 cliche，即係嗰種係嗯啦，係即嗯係好嗯似煽情嘅效果，係啦，好唔係人講嘅説話咯。咁變嗯咗成套戲就
都係最尾嗰句，我覺得真實感係欠奉嘅。咁當嗯，然，如果你話要催淚啊，佢可能特登去加咗啲調味料落去，要去催淚啊，咁佢係有都做唔到喎，我嘅，都覺得，係啦，但係又感我都覺得，動唔到我。我唔知係咪唉，國內嘅觀眾會對呢啲嘢比較受落，但係如果我作為我，如果我就會想睇一啲唔好太多加鹽加醋嘅嘢落去咯，我就覺得嗯就多咗咯，嗯。係啦。嗱，如果嗯你同我講話係一個新導演拍咧，拍即係咁嘅題材出到嚟咁嘅效果，我都覺得啊，情有可原啦，即係好似都幾難挑戰嘅題材。咁但係如果同我講係馮小剛導演嗰個出到嚟嘅，即係俾我感覺就好似咧，俾人捏住咗個鼻子走咁嘛。我覺得馮小剛就係、即係人哋出邊拍緊呢啲，佢又想整套，咁出到嚟效果好唔好咧？真係好唔好喎？我覺得係。嗯頭先Cindy 講趙麗穎，我冇睇過之前啲劇啊嗰啲，我睇翻啲相嘅，本身係一個好即係好靚嘅一個演員嚟嘅。咁嗯但係裏邊嗰個說服感夠唔夠咧？我覺得都係唔夠嘅。我覺得係，即係我想所講就係靚得滯嘅，真係，即係你可以有啲嘢方法幫下佢整得再似啲啊，化妝啊，點成啊。即係我好細嘅睇，譬如睇呢啲，譬如我見到佢對腳咧白雪雪白到咁靚咧。咁已經好唔信服噶啦！呢啲係又可以有啲嘢可以去幫手嘅，即係化妝啊嗰啲，係咪抌低唔到個形象定點咧？同埋佢飾演呢個好坐過監好落魄嘅媽媽，咁但係原來佢都要為咗個女繼續奮鬥嘅喎啲，咁啊呢個係高難度嘅。咁但係我覺得佢都未 handle 得到，反而咧我覺得黑妹就搶晒啲戲啦，即係黑妹成個形象啊，或者個本身個人設咧。都係比較強啲嘅，我覺得係。咁啊，母女線咧，我都覺得奇怪嘅，就係奇怪。喂，其實佢個女嗰個喺個幼稚園嗰個索啊，嗰個索嗯係不斷咁重用嘅喎。我覺得係咪根本上啊可能個女拍得唔夠咧？我覺得係。你，我其實又用翻呢個索，咁係咪因為即冇拍到，但係後尾又覺得啊個戲嘅張力唔夠啊，所以要重複咁剪落去咧？咁我覺得呢啲係好大問題嚟嘅，我真係覺得係。即係唔似一個咁有經驗或者係即係講緊係好出名嘅導演會有呢啲咁嘅甩漏嘅，我自己覺得係。咁嗯，反而題材咧，我想聽埋幾度，我先講好啊，正題先。題材佢覺得佢即係馮小剛以前我哋成日覺得哇佢叫擦邊球擦得好叻嘅一個導演嚟係㗎嘛。我就有一講一句就話，哇！而家連擦邊球都好難擦啦，即係開波都好難開，我有個感覺係。咁啊，先嗯俾幾圖講咗先，整體好啊。係點先？係，唔係我覺得佢呢一步咧，對佢嚟講咧，佢可能想有個新嘅嘗試，嗯因為成個戲咧，即係咁我睇嗰度咧，即係的而且確咧，你會睇到唔係咁馮小剛嘅，啊反而係似佢做主角嘅嗰個阿管虎嘅係老炮兒嗰個世界啊，係似嗰個多啲嘅。咁但係咧就深尾咧，咁我咧就即係都無意中咧就睇咗佢有啲佢自己講嘅講法咧，咁我話比較即係原來用呢種思維咧嚟去睇咧，咁啊又 OK 喎因為佢而家嗰個向陽花咧，成個古仔咧俾我個感覺咧就啲其實都幾似韓國嗰套咩啊？親切的金子。嗯即係嗰種去法嚟。咁佢有成班嗰個好似女子監獄咧，我哋香港嗰啲咧女子監獄嗰啲戲咧，個個都有佢自己嘅嗰個世界。你會睇到咧，即係佢唔單止咧就係淨係講阿趙麗穎嘅佢嗰嗯個即係母親同個女之間咧嗰個關係啦。啊，咁阿黑妹咧都好關鍵嘅。啊，咁但係咧，咁我睇佢嗰個佢話佢處理呢部戲嗰陣咧。佢就係其實係好想將佢嗰個芳華嗰個故事咧，嗯就現代化咗佢嘅。咁我聽呢一個佢呢個咁嘅講法咧，咁啊有一點而理解咧，佢就想講有一班就係即係喺北京嘅嗰啲呢啲叫做問題嘅女性啊，佢哋嘅嗰種啲低下層嘅即係面對嘅嗰個世界咧，而嗰個咧係有即係有啲咧就唔係咁寫實嘅，係而係反而咧好似嗰個芳華咧，因為芳華係講文革時期嗰啲演藝人啊，佢點樣嗯喺嗰個即係被封鎖啊、壓迫嘅嗰個世界嗰度咧，即係嗰種生活咁。咁我覺得佢呢個戲咧，如果你整體嚟講咧，佢係都有呢樣嘢出嚟嘅。但係佢有個不足咧，
咁個不足咧，我覺得咧都唔算太嚴重嘅。即係雖然咧，即係其實Cindy 都一點就點到佢出嚟㗎啦。其實嗰處理咧太過着跡咧，係即係搞戲劇效果嗰個嗯，強，即係嗰個好強嘅嚇。好灑咁啊，狗血啊！我成日覺得係好多係啊。位叫做咁但係咁，我一路睇呢部戲嗰陣時候咧，咁我就反而咧就幾吸引我咧，就成個嗰個攝影嘅處理嘅，嗯因為我睇一睇嗰時候咧，就去到個片尾咧都話，咦，特別留意睇下呢個攝影咧係邊個嘅先啊？因為我覺得佢係成個戲咧，佢最主要咧，佢想用就咁用一個叫做係鏡頭捉人物咧嚟推呢個古仔，嚟建立呢個古仔裏面嗰啲角色。咁我覺得佢而家佢用呢個方式嚟講咧，有好有壞嘅嚇。因為第一咧，佢一路拍起上嚟咧，你都係睇到咧嗰幾個演出咧，嗰啲都係好演員 feel 啊嚇，唔係入角色 feel，即係嗰樣嘢嗱呢嗯。個係有問題嘅嚇。但係咧，即係但係其實諗嗱，我想問你啊，其實當年我哋睇即係香港女子監獄嗰啲都好演員 feel 噶，你都係啊你唔會信阿嘟姐係女囚犯嚟噶嘛？係咪係啊，先？咁你都係唔信嗰個係一個你叫只係信阿老婚係寫實嘅啫，其嘅他都唔會信。嚇。嗱，我覺得佢嗰個咧，佢就其實咧，佢嗰種咧，佢去法咧就同香港嗰啲有啲南北嘅分別嚟嘅。咁佢嗯最大嘅，我覺得佢最大嘅分別咧，佢都係咧，即係香港嗰個叫純嘅變成咗一種類型片咁樣嚟去嗯咧，其實大家都冇覺得嗰個係真實嚟嘅，好似《監獄風雲》咁樣，即係好煽情嘅玩戲嘅即係嗰個叫佢個意嗰個佢個野心冇咁大嘅。但係呢部戲我覺得佢好有野心嘅。但係佢你咁有野心咧，你就冇即係咁嘅處理咧，就變咗咧唔同咗嘅，就反而係低嗯嗯咗嘅啊。嗯因為我覺得佢而家呢部戲咧，我覺得咧嗰啲演員嗰啲每一個角色咧，尤其是嗰啲主角、女主角嗰啲咧，係唔好睇嘅啊。反而咧就佢最，我覺得佢最好睇咧就佢對於嗰個黑社會咧嗰個阿伯嗰嗯個阿頭即係而且佢咧就捉住嗰樣嘢就話，我自細將黑妹其實收養咗，咁嗯，好似嗰啲苦海孤雛咁嗰啲，同埋嗰啲拐子，即係嗰啲味道咧，拐子我收咯係啊，養咗你啦。咁我教咗啲秘技，好似提防小手咁樣嗱，呢啲咧即係你扒手你或者你開鎖好叻嘅呢啲技術咧，係我教俾你嘅呢種嗯係秘技嚟嘅咁你會睇到一個戲咧嘅下半段咧。佢去翻嗰個即係阿黑妹咧，俾翻嗰個即係帶翻去佢嗰個竇嗰度嗰時候咧，個戲咧強調咗呢一個關係嚟嘅。咁啊變咗咧，我覺得就成個戲裡面嚟講咧，你睇到咧，佢想講好多關於利用女子監獄呢樣嘢咧嚟講即係而家北方嘅女性去到今時今日社會就已經向前行咗嗯去啦，但係佢哋面對啲問題咧，好似芳華一樣咧，都仍然有佢好多嗰啲鎖好多困住。咁我覺得呢個咧個主題佢出到嚟，不過唔係咁好睇。但反而咧，佢裡面咧隱隱咧，尤其是我頭先講嘅嗰個叫做拐子世界而有樣嘢嗯咧，佢去到個結尾咧，你都睇到咧，佢都係對於嗰件事都耿耿於懷嘅，即係譬如鄭麗雲出咗監咧，佢都要拜祭翻呢個老人家咁樣樣咧。咁成個戲咧，我覺得就好管虎嘅嗰個 style，即係老炮兒嗰種 style 同埋即嗯係管虎佢頭髮亂了或者佢而家嗰個叫九陣咧，即係嗰種世界唔係咁啊馮小剛嘅。因為馮小嗯剛嗰個咧，我覺得佢最有佢嗰啲味道嘅嗰個咧，就係唐山大地震啦、手機即係嗰啲咧，就講本土嗰啲題材嘅時候咧，就好好睇嘅至於非誠勿擾咧，咁佢咧就係當係嗰個叫做係咩北京人在紐約即係嗰種咧，即係講個城市觀北方城嗰啲叫做北方人點樣睇一個進步社會嘅嗰個去法咧。今次咧佢又出唔到呢個非誠勿擾嘅，即係嗰種感覺反而對嗰個叫老一輩嘅嗰嗯。個世界咧，咁佢整得都幾好嘅你話我自己至於睇嗰時演員嗰方面咧，就咧，有個感覺就係話嗱，我先都講一句咧，馮小剛以往就好叻擦邊球噶嘛，即係喺係
喺有限嘅角度之下講咗佢自己好尖鋭嘅嘢出到嚟。呢係套咧我睇嗰時覺得啊，你頭嗰30分鐘要咁樣拍，即係你講類似監獄嘅嘢。好正面嘅喎，成個好正面嘅。之後入到去，原來嗰個女獄卒或者佢哋個叫 mentor 咁啦，即係叫係啊，管教住佢哋嗰嗯個人咧，對佢哋非常非常之好嘅，即係好似一個再生父母咁嘅，即係係你好似你你你義工多啲嘅，你就社工啊算嗰啲咁嘅。犯咗幾多次，即係同我哋睇監獄風雲啊，或者女子監獄總有個老嗯芬啊，或者總有個張耀揚嗰啲咧，好係唔同嘅，同我哋港產片嗰個處理好唔同嘅。呢個係有我睇嘅時候覺得，你要咁樣處理啊，即係要寫實地要話俾人聽，即係而家國內嗰個情況咁樣，冇問題嘅，係我知道。即係如果嗯你呢套戲要出到嚟咧，就需要咁樣做，我明白嘅，明白嘅，我就明白。但係咧，我睇嘅時候覺得，如果我調翻轉咁睇咧，我唔係睇你而家發生緊啲咩事，我係睇下你每一個角色個背後點會誕生呢樣嘢咧。咁我覺得馮小剛係有啲嘢喺度嘅喎。喂喂，點解一個良家婦女要走到去做視頻賣，係咪賣淫啊？視頻即係脱衣，係點解會有黑妹嘅出現呢？點解會有呢啲人嘅出現呢？呢個佢冇得直線抽擊嘅，但係我哋睇完之後覺嗯得係喎，原來仲有呢啲咁嘅元素出到嚟啊，或者仲有一啲咁嘅即係等於我哋睇《南方車站的聚會》嗰陣時嗰個感覺咁。我覺得馮小剛都仲有呢啲位可以俾我哋去哦，去發掘到嘅，係，我想我覺得係。補充一場戲，我覺得佢係有少少諷刺嘅，就係佢哋即係出獄之後咧，喺度賣鎖啊，即係賣門鎖係嗰 part，佢未示範嘅，哇！呢個門鎖2秒20秒就開到3個門鎖啦，哇！最尾個門鎖開極都開唔到，俾足20秒你都開唔到，跟住啲人未蜂擁啊，我要買，我要買咁樣嘅，跟住我就覺得啊，佢咁樣拍係咪想話俾人聽？其實好多人都仲係文字未開，即即嗯即係嗰種。咁咁係咪唔係啊嗱，反頭先所講嘅係話諷刺咧？點解嗰個戲劇咁灑狗血咧？譬如你頭先講話開鎖嗰場，你開到咁，如果你要拍成班人一窩蜂走過嚟，我要幫襯你，幫襯你，幫襯你，其實嗰啲好電視或者好係因為好我咪覺得好佢誇張啊，誇張得滯失實咗。但係你個手法好實正嘅喎，我覺得係。嗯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落差。睇嘅時候，喂，點解會一班人無啦啦睇完你呢個咁嘅嘢就係，擁所以我就係覺得馮小剛係咪有所暗示咯？呢場戲唉，咁嗯我即係唔係咁成日都要簡單嘅。成日都要講所有嘢都有所暗示咧，就好攰啊！我覺得就係有種佢佢嗱，因為我睇嗰個咧，我就覺得佢今次咧，佢想玩好多嘢啊，咁啊，但係咧可能成個嗰個戲咧，因為我睇到佢嗰個編劇咧，即係有兩個咧，即係編劇咧嗰個咧，我懷疑佢都係好跟個劇本嘅。啊，嗯同埋你即係頭先睇到咧嗰個咧，即係譬如尤其是我覺得黑妹咧，黑妹佢處理得唔曳嘅，但係黑妹嗰個角色咧，去到個結尾嗰時，突然嗰個大反轉咧，嗱我唔嗯，穿橋，但係欠缺嗰個大說服力咯，反轉咧我覺得係。係好出事嗯㗎，唔係啊，你嗯，少緊 N 咁多個鋪排啊，我覺得就係你而家好似好係咯，速咁嗯就喂喂，臨尾整個咁嘅結局，明㗎，我明㗎，可以㗎。嗯合格添，我覺得係即係大家好似日本，我哋唔知睇過邊度又係講幾個女囚犯去到最尾就好似一個社群咁樣喺埋一齊，我哋可以有咁嘅結果，但係中間後尾個轉變，尤係其是同阿主角個女嗰個關聯啊，都冇啊，係欠缺咗。一嚟就俾到最後嗰段我睇啦，你係咪想即嗯係要灑嗯佢狗血啊？即我哋有擠眼淚定點啊？做唔到啊！我覺得好多呢套戲有好多好多位都做唔到嘅呢啲係。唔係佢因為黑嗯妹就係同阿鄭麗穎嘅嗰個女咧，嗰條戲劇線咧。但係好緊要噶嘛，響開頭嗰度咧係即嗯係一個叫主點咁嚟去拉嗰個戲劇去嘅。但係個後來咧，嗰個黑妹咧，原來佢個真正咧，佢嗰個角色咧，即係嗯。原來係唔係嘅，唔好有個穿橋嗰下，係啊，即係即嗰下淨係發，喂我淨覺得，嗰下咧，我就其唉，實係覺得，咦，你玩呢個戲劇嘅效果係唔好嘅喎，對個戲係你要啊，掂嘅嗯嗰個社會問題啊，嚇咁
咁啊，所以我覺得佢呢個咧，你會睇到咧，佢可能咧，即係都同阿張藝謀最近嗰啲幾部戲咧都有啲相近咧，就係話佢想將自己以前嘅諗嘢嘅方式咧，藉住咧即係拍戲嘅嗰時候咧，佢想自己修改一下嚇。咁嗰個修改咧，即係嗰個原因咧，即係唔知啦，可能佢嗰個意圖咧，佢可能想對嗰個叫而家嘅嗰個世界咧。佢想走入去咧，即係講用佢自己嘅角度嚟講一啲新世界嘅嘢，即係佢唔熟悉嘅新世界咁樣樣。咁而呢部戲咧，你會睇到咧，佢就係嗰個叫新舊嘅嗰種角力緊嘅時刻咧，嚟做咗呢啲戲劇效果出嚟啊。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結果咧，我覺得佢有呢個目的，但係唔係咁好啊，即係出到嚟但係你諗下，嘅感覺馮小剛以前啲戲唔會犯啲咁嘅錯噶嘛？即係係我覺得，即係佢以前啲戲就叫做，你就算講翻芳華嗰啲，都好有張力地講嗯幾個角色之間係嗰個關係噶嘛。但係呢套真係散晒嘅，我覺得有時即係係無啦啦，即係兩個鬧交喺嗰個佢間屋度，因為就係係因為你唔肯拍個視頻，於是兩個就鬧翻咗啦。之後嗯講緊向人花嗰最緊要兩個女主角鬧翻嗰場，係係你完全冇交代到黑妹為何要恐懼拍視頻啊？呢個係嗯哼最基本編劇就話：喂，你出一出，喂，原來已經有人盯上咗你，你太高調啦！而家你嗯即係黑妹有個恐懼，就話驚如果拍啲視頻，佢自己就會要好多後果出到嚟。佢又冇交代喎，一嚟就兩個我唔拍係。啦，我唔拍噶，跟住就鬧交，跟住唉你冇前文又何來後理咧？咁後邊又點會令到觀眾有共鳴咧？就係、嗯哼，係啊嗯你係啊，所以你睇到佢係想有啲改變自己嘅嗰個特色啊，有啲新穎嘅嘢放上去嘅。咁但係你會睇到咧，都唔係咁完整，可以將佢想表達嘅嗰啲嘢講到出嚟。你頭先講嘅嗰個咧，咁啊，其實就佢都有即係有意會到嘅咧，收尾佢個男朋友嗰出嚟嗰度都意會到。咁但係咧，佢太過隱晦咗。吓，嗯咁啊出現呢啲問題啦，嗯，哦咁啊，差唔多啦，係咪？因為我想提嗯翻咧，就話之前咧啱啱上兩個禮拜佢叫《不說話的愛》啊，唔知幾頭有冇補係睇翻啦？有冇補啊，而睇翻啦？不，家都仲，而家都原來都仲做緊噶，係又係講個可以睇即係講到噶，係啦，個啞嘅爸爸，就因為要爭取個女個撫養權咁。嗯哼，嗰個反而比呢套好啲嘅，即係嗰個戲劇，無論戲劇啊或者誒處理啊，即係手法嘅處理咧，都好過呢套。咁但係，係都依然有一種叫做太過着力去灑狗血啦。咁但係我都估唔到馮小剛竟然，即係我初睇啊，好吸引啦題材講即係女囚犯重生呢係，樣嘢，少見啊嘛，我覺得少見啊嘛呢個題材。嗱，諗男子其實都少見。何況女子監獄咧，我覺得係即係過來嗯哼，扮呢樣嘢。咁但係出係，到嚟個效果，即係我始終都係覺得有啲嘢佢唔佢可以佢好想講，但係依然都講唔到。我都係覺得有呢樣嘢係啦。係嗱，嗯套戲又冇冧晒嘅，我都嗯再特別 highlight 翻咧，即係如果大家入場去睇嗰陣咧，留意嗰個攝影嘅佢嗰個大戲嘅方式咧，我諗佢都係同阿馮小剛一齊諗好出嚟咧，捉嗯即係捉嗰個角色啊，嗰有幾場咧，嗰啲視覺嘅處理係做得好好嘅。啊，呢個攝影師咧，真我 mark 低個名叫陸一凡啊，大家不妨嗯留意下。嗯，好，咁係，我我哋講講完㗎啦。第二套啦。好，咁啊講完向陽花咧，咁啊就可以講下啲西片啦。咁啊先講咗呢個還魂先啦，咁啊將咧 嗯，Wes Anderson 擺喺最後先啦。還魂咧，頭先開場都講咗啦，因為之前導演兩個嘅首領咧好中意嘅嗰時，即係可能係，香港宣傳唔多，但係咧我對佢印象好深刻啊！即係我覺嗯，得就係呢個即係將澳洲嗰種蠻荒味咧出到嚟嘅，即係嗰種恐懼感咧係比美國嗰種我叫郊外嗰種恐懼感咧更加強。我成日覺得係，即係睇完首係，領覺得啊，呢個導演真係 mark 低佢喎，真係呢對導演係，即係佢今次再挑戰呢個頭先幾套咪後都講啦，即係南澳嘅一啲嗯，巫術啊，或者一啲邪靈嘅一啲事係，件咧。
區域係係特色咧？佢哋嘅係好有區域特色嘅，我自己覺得係好有區域特色嘅。咁但係譬如話今次加咗影后落去咧，我覺得佢即係女主角啦，加影后落去啦，佢要需要 Shirley 安排 Watkins 安排一定嘅份量嘅戲份俾佢。咁啊變咗我初睇嘅時候，咦會唔會條線呢？本身我初以為係從兩兄妹嗰條係，線入噶嘛，咁但係估唔到阿 Hawkins 佢條線都咁豐富。嗱，我想講咁豐富咧，我就覺得係過豐富咗嘅，即係我覺得哇，嗯你每一條線都要講到佢哋好有前因啊，即係講到好值得原諒咁。有啲我自己覺得咧，有啲似劉德華做壞人咁啊，去到最尾一定要原諒劉德華咁啊。咁但係裏邊嗰種氣氛咧，我講翻成個即係導演咧，佢而家呢兄弟班咧做呢個氣氛處理啊，或者個點樣玩嗰個恐怖經營嗰個恐怖嗰個氣氛手法啊，或者佢嗰個經律嗰樣嘢咧，都依然好上乘嘅。我就係覺得係好上乘嘅。咁嗯哼，我尤其是佢掂到裏邊嗰種巫術講復活嗰樣嘢咧。係，哦，佢真係成咗自己 style 喎，即係佢同我哋，譬如我哋睇哭聲，我哋之前就話好中意啦，好有嗯質感啦。呢套都有自己個地方，即係南澳嗰個質感嚟嘅。但係話裏係，邊嗰種巫術啊，即係講點樣如何令另一個人復活嗰種處理咧，我諗佢咪咗好多呢啲資料搜集嘅。雖然佢嗰個出到嚟嗰個資料交代係，唔係叫做好 directly 去咁樣交代啦，但係譬如話從裏邊嗰啲 visual 啊、錄影帶嗰啲啊、小朋友好似飼養緊準備復活嘅一個係，誒邪靈又好啊，叫一隻雞咁，我就覺得好似一隻雞咁樣樣嘅。咁啊，嗯哼，呢個我覺得佢即係嗰個對於呢種邪靈巫術嗰種係，處理嗰個深度咧，俾我哋見到咧有一定喺度嘅，我自己覺得係。係，咁但係你完你話你話全唔同嘅，你同荷里話你話活嗰啲你話如果守靈，我自己中意守靈多啲嘅，守靈多啲，守靈比較再奇幻少少，即係嗰隻手跟住可以即係係，時空又可以即係重疊嗰樣嘢咧，我自己中意守靈多啲。呢套我覺得係叫做準備定啊，我自己覺得準備定啊。我唔知兩兄弟會唔會跟住就會走去荷里活發展啦，我自己覺得係，因為拍嗯哼，完澳洲幫嘢，可能拍荷里活就睇中咗去走去荷里活拍啦咁啊。咁我覺得係即係兩個兄弟開始個自己嘅 style 咧出咗嚟啦，我自己覺得係。係。咁啊幾套咧？唔係呢部咧，即係守靈啊，同埋呢一部咧，我都好鬼中意，即係覺得咧佢哇得啦，即係而家有一啲呢啲叫做震慄電影嘅大師咧出嚟，同埋佢係好新穎嘅，好年青。嗱，守靈咧就我初初睇嗰時候咧，守靈咧就即係同呢部去比較咧，其實係好有對應嘅。因為守靈咧，你會睇到咧佢個成個感覺咧，你都睇到咧係嗰班年青人咧，佢哋即係好似靈探咁樣樣咧，然後就遇到呢啲即係遇到呢啲咁嘅騎士嘅故事咧，咁佢寫得好細緻，同埋就好簡單，同埋幾嗯恐怖出到嚟嚇，而且有嗰種叫做係澳洲幫嗰種特色咧，就出到嚟。咁呢個還魂咧，我覺得咧佢嘅嗰個野心做大，因為除咗個古仔嘅開頭嗰時候咧，就其實係講嗰兩兄妹咧，佢係被寄養嘅嗰個情況咧，從佢哋嗰個角度咧嚟入嗰個古仔咧。佢哋就想最解決嘅問題咧，就係話我哋要等嗰個時間啊，尤其是阿哥哥咧，當佢去到嗰個成年嘅時候咧，咁佢可以帶住個妹妹咧，就一齊自己嘅生活啦，就離開咗而家呢個寄養嘅家庭，即係呢個叫做嗰個叫養母啦。嚇，咁嗰個開頭嗰度咧，即係大家都有呢個叫前設嘅戲劇理解。咁但係入到個屋嗰度咧，即刻全部唔同晒。啊，嗰個同埋咧，就佢睇到咧嗰種咧，即係有一種好似潛伏咗一個好恐怖嘅嗰個氣氛咧，就係個媽咪咧係原來佢咧就有處心積慮咧，做緊呢就啲嘢，想做一啲嘢嘅咁另一即係就平時都係還魂做緊啲。嚟嘅，借屍還魂嚟嘅。咁我覺得呢個戲咧，即係其實大家咧都可能咧一入到嗰個位嗰度咧，都已經有啲了解啦。啲恐怖嘢係就嚟㗎啦，但係你完全係捉唔到
佢點樣去嘅。咁但係咧，除咗捉唔到佢點樣去嘅嗰時候咧，咁我一路睇嗰時候咧，咁我就一路睇到，哦，佢揾呢個做媽咪咧，阿 Sherry Hawkins 咧正到飛起，因為佢英國媽咪啊嘛。咁啊，同埋咧，因為佢同怪獸成個故都結緣咗噶嘛，忘形係水嗰陣時。即係話呢種巫術咧，即係呢種裡面咧就有一種借屍還魂嘅一種技術啦，好技術性㗎。呢部戲咧嗯，係來於咧嗰個歐洲，尤其是係英國嗰啲咁嘅係嘅咩？巫世界咧。即係嗰啲巫術係嚟自歐洲嘅咩？係唔係？嗱，即係唔係土著唔係土澳洲著嚟嘅。土著嗱，？OK，佢嗰個首領咧，嗰個咧就係南部世界嘅嗰啲巫術世界嚟嘅，所以同紋身嗰非洲啊嗰啲啲噶嘛，係嘢似㗎。啦係啦，有紋身噶嘛嗰啲係。係啊，同非洲啊或者係南美啊嗰啲咧，南半球嘅嗰種巫術嚟嘅。咁所以咧，即係有好多睇慣北半球巫術嗰啲嘢咧，就即係個咦佢唔同嘅，同埋好似好亂嘅，其實係一啲都唔亂。但係嗯呢部咧，我覺得佢咧就主要咧，你會睇到咧就係白人帶過去澳洲嘅嗰啲巫術世界嘅。咁而咧就嗯將成個故仔咧嗰個即係澳洲特色咧。就多咗一個深化嘅層面，因為我諗即係大家咧，即係有睇嗰啲澳洲歷史啊，即係喺初嗰時候咧，就係即係好多嗰啲白人咧，即係嗰啲監犯啊，就掉晒佢哋去澳洲嗰度咧，等佢嗰個嗯，叫自生自滅啊，就成為咗嗰啲澳洲嘅白人我文化知係。出嚟噶嘛，係咁啊，我仲甚至以為係土著嘅一啲即係歷史嚟嘅添，佢點樣借嗱佢。屍還魂嗰樣嘢係。佢唔單止嗱，你從呢個方向嚟去揾咧，你都揾到一啲端倪，但唔係全部，係屬於嗯即係幾分一咁樣啦。佢嗯最重要咧，佢裡面咧，即係佢呢種方式咧，如果你有睇過嗰啲澳洲歷史咧，澳洲有好多原居民嘅嗰啲小朋友啊，嗰時就俾嗰啲教會咧。嗯收養啊，即係唔俾嗰啲原生家，即係嗰啲土，即係土人咧，即係話佢哋冇乜知識啊，同埋唔識養育啲仔女啊。咁啊，有好多啲教會咧，咪就收養咗啲細路仔嚇，你咧就將佢教育嚇，即係將啲白人文化嗰啲嘢咧，就傳俾佢哋嚇。呢種咁嘅治育嘅方式咧，嗱呢部戲裏面咧，佢就掂到呢一種咁嘅世界嘅。嚇嗯喺澳洲佢哋咧本身咧，即係嗰啲原居民咧就面對咗一啲問題，到而家都解決唔到嘅嗰啲問題咧，佢就藉嗯着呢一部還魂呢部電影咧，就勾出嚟嚇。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個戲咧，佢嗰個處理咧，嗱，其實大家如果有即係有呢個咧去睇咧，同埋會，因為你睇首領嗰時，佢都已經有呢種咁嘅戲劇元素喺度嘅。嗯咁啊，今次佢更加明顯咧，就係你會睇到咧，佢利用錄影帶啦，當時嘅錄影帶咧，錄影帶有幾種錄影帶，一種咧就係阿媽咪去學嘢嚇，甚至呢啲巫術咧，未必佢係識得嘅，但係佢係喺呢啲 video 嗰度學翻嚟嘅。咁啊，其實另外一個咧就即係佢呢啲係高自己手啦，即係你私私隱擺啊，即係咁嗰啲咧，將嗰佢同個女種嗰啲關係咧，將嗰種咧巫術儀式咧，用一個叫做錄影帶嗰個質感出到嚟咧，係比你玩 flashback 嗰啲強好多。即係你係見到錄影帶咧，就已經覺得哇，有一種陰森喺度嘅嗰個影像出到嚟嘅時候，係呢啲係高手嚟嘅，我呢啲覺得嗱，佢唔係。係佢最高手咧，就有兩招咧，就都係特別有 highlight 嘅。一開場咧，入屋嗰時候咧，佢最先見到係乜嘢嘢啊？記唔記嗯，得？即狗標本嗰個狗啊，標本狗嗰個。係啊，動物標本啊，動物但係我覺得標咧，我覺得嗱，即係係啊，你將嗱老標本套老老實咁講啦，落去呢個我真係有啲嗱，呢啲係讚嘅。咁但係咧，我覺得 Hawkins 咧喺嗰啲位嗰度咧，好刻意啊嗰種演技嘅。我嚇你啊，我假㗎嚇，即係都幾刻意話俾觀眾聽啦。我係有啲嘢，我係有啲嘢㗎啦，已經係即係嗰啲位，我覺得就係、影後咧就一定要俾翻啲位去 show off 嗰種演技嘅。我就係覺得係太過着跡啦，嗰啲位我覺得係嗱，我反而即係講翻個動物標本。係嚇。如果你一開頭咧標本呢樣嘢咧，如果你嗯套到落去屍體咧，嗯
咁你咧就哇覺得成條線咧，佢嘅係。戲劇嘅嗰個處理咧好勁，同埋嗰個標本係一隻狗啊，嚇你啲我初我初睇隻狗咧，有一場個頭，個頭好似喐咗咁樣，唔知覺唔覺啊？我唔知咪有風吹啊嘛，唔係嘛？係你得咧，嗰啲係風吹嚟嘅狗啊，啊，同埋狗你知唔知狗係響西方裡面狗嘅意思係乜嘢？係點啊？係點啊？調轉嘅 God 嚟噶嘛哦，咁隻雞 ，GOD 咁啊個雞個線幫力我就好出啦，我就一成日影住隻雞 hand 啊嘛飼，hand 啊，養啊飼養佢緊嘅嘛，我就係一樣嘢啊嘛。嗱佢將動物禽類呢樣嘢咧，係用佢嗰種叫意象咧。係你調咗嗱巫術咧，所以啲咒啊、啲字啊、嗯倒轉啊嗰啲咧，嗯借屍還魂啊、動物標本啊，嗰個咧，佢就係已經套咗落嚟，擺咗嗯，喺度啊。咁樣我覺得佢呢樣嘢咧，就即係好勁，好多呢啲細節嘅嘢咧，係喺度表現到出嚟。第二樣嘢咧，哇！我真係睇咁耐嘅鬼片咧，其實我都唔係好驚噶嘛。呢部咧係其中一部咧。有一段戲咧，我驚得好緊要嘅，係個小朋友自己搗亂間屋嗰陣時，唔係你驚嗰個，梗係咧，你就唔係啊，唔係，我覺得嗰個小朋友着魔咧，自己 solo 喺間屋搗亂嗰個咧，我就頭先點解講哭聲啊，或者講南韓電影，佢嗰個咧，即即係佢對自己身體好殘暴嗰樣嘢咧，我覺得直好韓國或者好泰國電影嗰種好東方嘢嚟嘅，我淨係覺得係嗰個係嗱，你講嗰個咧，佢仲有一個更勁嘅吳川橋，就係三個字食物瓜啊，哦係啊係啊，嗰場，你驚唔驚啊？嗱，唔好川橋啊，嗰場係個主題嚟㗎，係即同頭先講動物標本，即係喂你講埋標本邊場你描述驚先？嚇你最驚邊一場先？頭先你講就係嗰場啊，啊食物瓜嗰場，哦係啊。，OK OK。嗱唔講噶，即係嗰場好長噶，嗰個係驚到，咪跟住後來佢即係後來呢個Oliver 咧，嗰幾段戲咧都好驚嘅，即係所借屍以即係呢個還魂啊佢，導演勁就係話俾你聽，喂，我唔使影個男仔點樣好兇神惡煞望住你，我影個哥哥攞住把刀剁剁剁剁嗰時咧，我哋係已經開始知道會有事發生嘅啦，已經係開始驚嘅啦。啊，深尾咧就眼白白咧，俾你睇咧嗰度就嚇到你飛起嘅，即嗱，係有好多即係嗰啲就 bonus 嘅血腥嚟嘅。係啦，我覺得佢開頭話俾你聽，喂，我切蜜瓜開始咧，已經開始俾你嚟料嗰個感覺係。開嗯哼。始開始驚驚地啊，肯定會有，肯定關於把刀嘅，一定大家都知道。係啊，哇！唔好再講啦。哇，後面嗰度唔係啊，後面嗰啲特技啊，即係特技化妝啊嗰啲咧，都做得好勁嘅，好好靚嘅因為呢個我覺得呢個導演咧，佢之前咧手靈咧嗰個咧，咁我覺得佢就咁做嗰隻手咧，開頭係啊，前半句咧係你好似喂呢隻係一隻真嘅手，即係你即係佢做得好似啦，但係佢最重要一個真嘅手咧，就話你點樣 touch 佢嗰陣時候咧。然後就會帶出咗嗰種叫做係嗰種叫做靈異嘅嘢出嚟，嗰個咧去到下半段咧，嗰度咧就直頭咧嗯，即係直頭好似好暴走咁樣嘅係，咁所以佢其實上一套咧，佢係單純就好勁嘅已經好好睇，但係呢套咧佢更勁咧就玩深度啊，因為佢一嗯，開頭咧佢就已經咧直着咧套戲咧就嗰個女主角嗰個小妹妹咧。即係嗰個東方，即係有東方人嘅樣嘅嗰個嗯，細妹咧，佢嗰個即係有啲視像，但係又佢唔係全盲嘅嗰個視像咧，咁佢睇到啲光即係嗰個效果係佢呢個古仔嘅主題嚟嘅嗯，咁佢而且佢成個主題咧，佢講俾你聽，你就算你睇一部戲啊，你有好多好多嘢硬兜兜喺你面前咧。咁其實可能咧，你有啲冇一種叫做學識，又冇一啲認知嘅理解咧，你係捉唔到佢嘅嗰個內容嘅嗯，咁但係咧就有陣時咧，即係譬如好似阿細妹咧，即係嗰時候咧，佢其實你會睇到佢有幾個咧，佢嗰個處理咧，尤其是咧，佢講咧，觀眾見到一啲嘢，佢見唔到，但佢見到嘅嗰啲嘢嗱，咧，觀呢啲眾係唔荷里活係見到好多戲都咧？咁玩過噶嘛，即係淨係見到個影啊，淨係見到係嗰啲光啊。但佢今次又黑制，又唔係太玩啊，冇呢啲個視覺噶喎。即係你冇你啊，咩冇即係唔係啊？
克制咯。我想講，即係你唔係話成套嘢都主要係玩阿妹，即係嗰個淨係見到個影嘅啫。話你知我温之人都玩過 N 好多次㗎啦，淨係見到個影，究竟嗰個係影啊定係鬼嚟嘅咧？玩咗好多呢啲嘢㗎啦都。嗱佢嗱佢最主要咧，即係嗰個叫光影嘅裏面嗰度咧，嗯雨水嘅光同埋嗰個泳池嘅水影係好有好多啲係意象整得好嘅。但係有一個咧就對嗰個女仔咧，佢即係個細路女咧，個主題咧就好出嘅，就係玻璃爛咗，佢係睇唔到。嗯哇！嗰場戲咧，即係帶佢翻屋企嘅嗰場戲嗯。咧，即係後段嗰度咧，嗰場係好深嘅意義光影我覺得佢成日俾人打啊、糟質嗰啲咧，呢個女演員好勁嘅。諗下佢嗰錘打落去咧，我唔知你睇院睇嘅時候，我效果好勁嘅喎，係啊，即係為咗要唔係教我嗰場一拳打爆佢隻眼嗰場。基本上咧，我覺得呢部戲咧，如果大家入去睇咧，即係嗯特別留意咧，佢點解要揾Sally Hawkins 做媽咪？Sally Hawkins 做媽咪嘅呢個咧，佢做得真係好出色嘅，即係嗯佢唔單止對個妹妹咧，佢有個行為啊即係佢達到佢嘅嗰個目的啦即係還魂嘅目的之餘咧，佢對嗰個阿哥即係嗯即係嗰個用嘅嗰個手段咧，佢應該都係學翻嚟嘅嗰個又唔專得叫嘅，佢係學翻嚟嘅。可能 video 都有講呢你做呢啲巫術咧，你就其中有啲咁嘅過程嘅咁但係你睇落咧，你再回想翻嗰時候咧，你就覺得咧即係佢係一個慈母嚟嘅喎嗯佢想還佢想借屍還魂喎唔係借屍還魂啦，大家去睇下嗰個係咩屍還魂咧咁我覺得佢揾佢去做咧，就成個戲咧就好，即係因為我哋熟悉佢嗰個角色，同埋佢之前咧都有幾部戲咧，都掂到呢啲咁嘅叫震慄戲靈異戲咧，佢係做得好出色嘅嘛。咁所以我覺得嗯佢呢部戲咧，佢睇到咧接有用嘅呢部戲啱佢做嘅，咁嚟做，所以一個 good casting 嚟嘅咁嗯，唔係呢部戲，我覺得大家即係可能首領咧，其實都好多人都即係忽略評價啦，毀譽參半咧。係咁但係呢啊，部咧，你夾埋你睇嗰時候咧，你會睇到咧，其實佢呢個係一個叫新，好似即係一個當叫新時得我哋新意講嘅嚟嘅，啫嘛，首領係啊，係。唔係，因為首年嗰時候咧，我哋都唔係好熟悉呢個導演，呢兩個導係啊，演啊。咁啊睇到嗯咧，嗰個都係一種感覺嘅，同埋就唔夠強嘅，即係覺得都係只係一個。但係而家咧呢一部咧，你睇到咧，哦，佢係原來係佢嘅主題嚟嘅，嗯係佢要講嘅，就算係講嗰啲叫做恐怖片巫術片嗰度咧，佢都有一個 form，有個 style 咧，嗰個咧就叫做南澳 style，好明顯啦。今次呢一部咧。就同上一部咧，一睇嗰時候咧，如果第三部再出嚟同埋個特色強嘅話咧，咁佢已經大師嚟嘅啦，係嗯即係已經一句開創咗一個咧，俾大家睇到咧嘅一個叫澳洲 style 嘅一啲鬼片咧，係一個好嗯。獨特嘅區域以往有性片嚟，冇有冇啲好 highlight 嘅澳洲呢啲鬼片出現過？有嘅。嗯但係咧譬如有好幾部添嘅，但係咧咁嗯佢嗰個最主要咧，佢係白人世界做嗰個做嗰個正向嘅觀點居多嘅，有一套叫 Smoke 嘅，唔知你有冇睇過？係聖煙，啲達尼號係即係啲達尼號奇溫斯利聖煙嗰套，咁佢個手法好唔同，即係佢唔係咁，咦呢套仲好主流啊嘛，聖煙就好 art 咁樣去噶啦嘛，好 art house 嘅方嚟嘅。有奇溫斯係啊。利同阿邊個識啦，我唔記得咗嗱，叫佢聖煙佢講俾你聽咧，嗰陣時我哋睇咧就係澳洲嘅白人，佢講嗰種嘅澳洲巫術啊，嘅古仔嚟，咁就冇咁得嘅嗯冇咁得嘅，即係冇咁黑，即係黑暗嘅嗰個嚟。嗯咁而呢兩個都應該睇佢嘅嗰個睇佢個名嗰啲都係應該係白人白人嚟嘅，白人兄弟嚟噶嗯嘛，係啊。咁嗯，但係咧，佢捉到嗰個叫做澳洲咧，即係佢咁啊犀會利即係固有啦，嘅嗰啲巫術世界。
就加埋咧即係白人咧帶過去嘅嗰種卡瑪嗰種香港咧有彭氏兄弟，嗱你唔好成日笑先。而家即係彭氏兄弟，以往佢之前拍見鬼嘅時嗰種香港好係香港 style 嗰個，將啲民間傳說攞翻出嚟谷埋一齊做見鬼咧，都係好係，勁嘅，都好勁唔係佢 A 加嘅。B 加 C 加係啊，都好勁唔係 嘅，A 派 B 嗰陣翻翻自己翻唔係翻去泰國啦、佢華僑嗰樣嘢啦。係啦，就係用講俾你聽華僑世界係嗯響嗰嗯個南洋嘅嗰度咧嗰個特色咧，嗯嗱佢都做到出嚟嘅，啊就係我哋嗰啲叫做係唐人街啊華人世界出嚟，嗱佢呢個佢呢兩兄弟咧，佢就有呢一種咁嘅特色咧，係啊，係首領嗰時咧，我哋睇到咧即係都係陌生，而家咧你睇，咦佢哋嘅風範嚟嘅喎。咁啊！如果佢再加埋第三部，所以好期望佢嘅第三部嘅。啊，我咧就睇嗰時候就諗起咧，即係香港90年代好多呢啲咁嘅，即係黃子華，即係好多即係2月14啊，7月7嘅龍婆咪嗰啲黃子華最咁嘅咧，勁咪就係奪舍咯。奪舍咪奪舍啦，咁當然啊，有香港離即係島啊嘛，香港係啊係離島嘅怪啊，異啊嘛嚇。我就係想我就係想講就係話，喂，當年香港有個 style 就係話，呢啲鬼片去做驚慄嘢咧有嘅喺度嘅係都喺度，但係佢加埋有啲搞笑嘢喺度啊嘛。係呢個香港我諗特色啊呢個係我睇好多其他地方都做唔到呢樣嘢嘅，即係你可嘛。以喺好嚴肅講玩呢啲驚慄嘢嘅時候，加一啲演員嘅自己搞笑嘢落去，譬如黃子華，譬如我記得阮瓊丹都可以做到呢樣嘢，係好獨特嘅。香港嗰時睇嗰90年代，係咪錢永強導演啊？即係處理呢啲有啦，好啊，多嘅邱禮濤邱禮啊，圖啊，即係陰陽即係路啊嗰陰陽路嗰啲啊，係班啊啊，都有嘅。係啊，係嗱，啊，佢呢個咧，即係到目前嚟講咧，你講嗰扎鬼片啊，嗰啲樣嘢咧，而家南韓都講俾你聽，佢就係喺度食緊呢啲鬼片嘅。嗯即係香港 style，佢哋好想將香港而家即係香港你即係話啊香港唔拍啦，唔咩嗰度，佢想攞咗咧殖民去佢嗯哋嗰邊嚟嘅，即係將呢啲鬼片嘅處理嘅 style 啊，嗯因為最近咧我睇咧南韓有好幾部戲咧，即係越嚟越你會睇到咧，佢哋係冇放棄過香港睇香港嗯片啊，因為我睇咗即係遲啲會做嘅嗰時至細節講咧，你會睇到哇！佢連我哋而家嗰啲新世代嗰啲導演咧，佢都揾到啊！你哋咁樣拍咧，有一啲好處，好喺嗰度咧，但係喺你自己個區域嘅咧，表達出嚟咧，自己區域嗰啲人睇唔明，但係佢去喺嗰度咧，咁佢個執佢將佢變咗做韓國化咗咧，用你呢嗯。種咁嘅方向咁嚟整咧，佢做到出嚟喎。我就係想講咧，就係香港而家冇咗呢啲嘢嘅。諗下嗱，我哋冇咗呢啲觀眾就嘅，其實算我哋其實就算我你可以咁講啦，冇埋即係觀眾都冇，咁何來拍咧？即係譬如我哋睇手機見鬼咁，即係我係我我好多人鬧，但係我都依然都見到阿彭發導演嗰個係咪彭發導演啊？彭發啊嘛，係嗰個功架喺度嘅，或者佢即係喺呢個講緊即係見即係靈異或者恐怖片嘅主題之下，都講緊即係校園欺凌嗰樣嘢，都攝到呢啲嘢落去，好係嚴肅咁講。咁但係你譬如我真係再數唔到另一套，譬如你講邪魔咁，我記得你讚嘅，但係我對於裏邊即係對於恐怖氣氛個處理咧，我覺得係佢好幼嫩啊，或者係真係達唔到我哋入戲院睇鬼片需要嗰個驚啊，或者好 enjoy 嗰種血腥啊，或者靈異嗰個效果喺度。我覺得邪魔係達唔到嘢，就係純粹真係話聽，喂，我邪魔，我攞翻以前葉偉信嗰個生化壽司喺個商場裏邊困獸鬥。但我就係主力就真係講阿黑仔嗰個關於電影夢啊，或者嗰個父女情咁。但係裏邊你話我誒命咗佢哋嗰個特技啊，或者佢哋嗰個喺商場嗰個逃走，要令你窒息，好恐怖嗰個感覺咧，佢唔拍啦，我唔知。但係真係佢唔拍呢回事。但係如果佢拍咧，我覺得有啲位真係達唔到個效果嘅邪魔，我覺得係。唔係佢去得我哋所謂叫唔完善咁解嘅，但係佢其嗯嗯實佢有佢嗰部戲咧，我覺得佢有樣嘢係好強烈咧，佢就同阿黃秋生即係阿邱禮濤咧嗰套咧係講，其實佢最主要佢想講咧就係日本唔係日本嘅嗰種遺留落嚟嗰啲卡瑪咧，我哋香港嗯，人係放唔低嘅，啊即係失喺個情毛眠係咪啊？係咪失嚇眠啊？係啊。
失眠啊，嗱失眠咧就即係比較咧就係講翻都係就南嗰個洋嘢啦，嘅。就變翻又去翻南係洋個華咁佢僑咯。佢嗰個邪魔咧，佢其實邪魔咧嗰個係最主要咧，就話嗰個地方咧有一種卡瑪，嗰個卡瑪咧就係之前啊，其實就嗯係嗰個打仗時期嗰個山洞嚟噶嘛啊。嗯咁佢呢個咧，佢其實基本上佢嗰個叫處理嘅方式咧，唔係咁完善嗯。咁解嘅啫。後尾你有冇再睇翻《猛鬼三部》啊？睇翻有冇睇翻《猛鬼三部》啊？即猛鬼係即三寶就冇係睇嘅。三個短故仔，又係嗰種都幾即係佢落力就變咗搞笑咯，就唔係佢喺啲需要入戲院睇鬼片，要揾一啲驚嘅元素裏邊咧，佢真係又係忘記了啊，唔想拍啦，即係覺得係呢啲可能唔合時宜咁啊，但係所以變咗就我覺得而家香港要入戲院睇一出，即係要令你驚啊，或者你會 enjoy 喺戲院睇鬼片嗰個港產係鬼片嗰樣嘢咧，我覺得係冇咗嘅，而家係，即係觀係啊。眾都冇埋啦，已經係。唔係佢最重要咧，就係嗰個處理咧，佢裡面咧觸唔觸及到有個叫深層次嗰樣嘢，嗯其實未而家就叫不夠完善咁解嘅啫。嗱，因為呢個還魂咧，即係對我一路睇嗰陣時候咧，點解會成日都係講做阿媽咪嗰個咧，佢做得好好啊！嗯嗱，佢裡面佢掂到嗰個叫即係借屍還魂成個嗰個大橋咧。其實同嗰個落水流花阿鄭秀文呢嗰個角色咧嗯嗰個前因啊，有啲嘢係相應得到嘅嚇。你會嗯睇到咧，你記唔記得啊？流水落花定係落嗯，水流花？流阿鄭水落花係秀文嗰個調轉嘅，係係唔係落流花水落花，流水嘅？我覺得落花流水係嗰個佢裏面咧，其係佢實佢都有個原因，所以就走咗去收寄養啊養嘛，做媽。嘅收養係啦，就係啊，嗱，其實你如果有睇嗰個咧，你對嗰度咧，我唔係亂噏嚟嘅，我一睇嗰度咧都覺得，哇！佢玩景嗰個建築就係嗰個戲劇建築學嚟嘅，就係其嗯實個主題就係講寄養嘅嗰啲事嚟嘅啊。咁我覺得，所以咧，你覺得好神奇㗎，落花流水，你記唔記得阿老公都同佢講，喂，唔好寄養細路啦，不如養隻狗好過啦。嗱，你一對比咧。呢樣嘢啊，呢樣嘢咧就掂到好多細嘢喺度嘅啊，包括咧 嗯 dog 嗰個英文 God 嗯啊，即係嗰啲咁啊，落水流花佢唔用震栗片啊，唔用嗰啲鬼戲咧嚟做一個包裝，但係佢裡面嗰種佢梗係唔會鬼味好用，佢梗係唔會鬼味好強用啦。㗎，如果你係啊，用呢個驚慄啊嘅鬼片包裝，就唔會有鄭秀文啦，係咪先？係咪唔係㗎。先？你你你睇唔到佢有個前設嘅嗱，唔係嗰個咧，即係裡面咧有一個叫做人哋而家好多時咧睇戲咧，或者你去到國際嘅嗰時候咧，你會睇到咧就如果你具備到呢個深度，如果深度咧人哋容易捕捉到嘅，就算外國人都捕捉得到咧，人哋就會睇得起你嗰啲電影㗎啦啊，因為嗯可以溝通得到啊嘛。嗱，而家呢個還魂咧，佢裡面嗰度咧，佢就有嗰種手法咧，我哋溝通得到啊。捉到佢嗰啲元素出嚟嗱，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你會睇嘅呢啲戲咧，香港都仲有一啲叫揾嘅嗰啲題材，嗰啲其實係好 universal 嘅嘢啊。但係咧，即係當佢處理細緻嘅嗰時候咧，就未夠完整咁解嘅啫嗯嚇。咁啊，所以咧，我覺得咧，即係譬如今時今日咧，我哋睇啊，譬如還魂咧，呢部咧，我都懷疑好似可能同守靈都一樣咧，未必會咁多人咁入到呢部戲嘅啊，就係。因為佢嗰種太有係，我自己睇我睇個嘅色場咧，嗰彩喺度。啲嗰啲觀眾啲反應都係麻麻啦，出到嚟。講係，真嘅，係啊，咪但係你知唔知？我睇完嗰時候咧，都即刻有個人咧，好中意睇喪屍啊咩片咧，咁佢都即係問：嗯喂，佢裡面嗰啲巫術係邊度係乜嘢巫術嚟嘅？係咪非洲巫嗯術啊？我話唔係，梗唔係非洲巫術啦。咁都係噏嗯同祖業差唔多嘅，係嗰啲嗯叫做係白人移民咗去第二啲地區嗰度咧，係嗯帶咗白人嘅卡瑪，佢哋嘅巫術嗰啲嘢咧過嚟嘅咁啊。咁啊嗯呢個咧，如果你用呢種角度咧建立到出嚟嗰陣時候咧。
啊，咁你其實就可以咧，將呢部片咧裏面咧，佢裏面講到嘅用即係用澳洲嘅嗰個叫做移民史啊，白人移民史啊，裏面咧點樣嗯。將佢咧套落呢啲類型片嗰度咧，你好可以出到一篇好正嘅影評嚟嘅。啊，我就聽一對幾個男仔散場之後就喺度講，即係佢哋咁講啦，我如係果唔驚嘅咁樣，即係佢哋咁講都唔驚嘅，即係佢哋啊要求嘅嘢唔同咯，佢都可能要啲好強嘅 jump scare 啊，要温子仁嗰只咁啊，即係係懟到埋口食啊，咁啊過癮啦，咁啊係，呢套就唔係佢哋杯茶咯，就係啦。唔係啊？呢個咧，其實咧就話嗱，你唔驚嘛，再嚟，大家一齊入去睇，或者第時咩放俾你食物瓜個場，前文後理啊，咁啊，但係佢哋要嗰嗰個。種就係2分鐘一大驚，唔係2分鐘一係大驚，每分鐘係都有小驚嗰只啊嘛，就係係，要但係佢驚完之後，佢就唔記得係即係隔咗幾個冇辦法月之後咧，問㗎。翻佢咧，你最驚邊場咧？佢唔記得，即係我就一咁。張飛，佢哋3個人睇就3張飛啊嘛，你諗咪呢個下。叫金魚，呢啲叫金魚仔睇電影咧，好快好唔好嗰啲咧，都好容易。好多噶，之前有一集荷里活片都係喺呢啲5、6月時分上，即係講緊幾年前嗰啲，即係叫做攝下期咁，嗰啲真係啊，好容易忘記晒噶啦，嗰啲啊真係啊。咁嗰個咪咁嗰個咧，即係每個人睇亦都有唔同咧。嗰個都我哋都唔使討論咁多噶啦。係啊，好，咁啊，跟住講埋呢度腓尼基大作戰啦，係係嘛？咁啊，Wes Anderson 啦，上次咧呢個小行星都市咧，就真係我覺得真係好麻麻嘅，我自己覺得係。咁但係我睇嗯翻咧，譬如去布達佩斯之後咧，嗰兩套犬之島啊，或者呢、個法蘭西諸事周報咧，喂，我覺得好記憶猶新，我好中意喎，我覺得係。係咁嚟翻呢套咧，我覺得好似叫正常翻。我成日覺得小行星都市咧係叫做喺 Covid 期間咧，大家即係冇嘢做啊，成班明係星啊，不如整一套咁樣啦，嚟個片場，大家搞一搞一套係好似 Gathering 咁，有種咁嘅感覺喺度嘅，我自己覺得係。咁啊呢套我覺得即係認真翻嘅，我自己覺得係。同埋我今次咧，Wes Anderson 即係講呢個係咪叫嗱？佢有一個身份係軍火商啦，佢有一個身係份又係一個叫做呢個企業家啦。企業家啦，但係佢又唔係好種叫做好乾淨嗰種手法好乾淨嗰種企業家嚟嘅。係呢後會呢個係幾難，個後會呢個係幾曉治嗰個咯。呢個係幾難寫嘅，我覺得係。同埋我覺得佢成個處理就好似一張章節咧，點樣企業家去揾一啲同佢差唔多 level 嘅企業家，但係咧大家都手法都係咁上下嗰種切磋咧。嗯好得意，好過癮添，我自己覺得係。咁但係你話係咪 Wes Anderson 嘅我自己最中意嗰部咧？呢部都唔係，反而我自己有一個感覺就係咧，越嚟越遠添啊！距離我覺得係。我初初睇佢以前嘅片咧，一陣間可以講翻，譬如啲睇天才家族嗰陣時咧，去到而家咧，我覺得係難消化㗎。我講真係，即係有係時咧，就算你唔好話睇咩英文字幕，我睇中文字幕我淨覺得係啊。都追嗯唔切添啊！好多嘢裏邊添，我覺得係追唔切添。但係你話 Wes Anderson 嗰種美學咧，隔2年睇一睇，都覺得啊，你呢種美學係幾過癮㗎，我真係覺得。但係過癮得嚟咧，我成日覺得就係話好打斷我睇個劇情嗰個成個流暢度，我成日覺得係。你有時玩嗰種至中啊，或者玩佢自己嗰種好獨特嗰種美術啊分鏡嗰種處理咧，始終都係比佢近呢幾部啦，我覺得太過打斷啦。即係自從布達佩斯之後咧，係出現咗呢個問題。當然啦，我就係覺得越拍咧，佢就將呢個手法就越玩越純熟啊，或者越精煉啊。我真係覺得係。當個形式太過精煉嘅時候咧，我覺得故事咧，我係幾難追嘅。上次嗯小行星都市係好大一個問題，呢次我覺得係可能個人物吸引啊，或者係每個章節出現嘅人，令我容易啲去消化。係呢套係叫做容易啲喺我自己覺得啦，容易啲嘅係啦，已經係我都怕一樣嘢就係越嚟越遠啦，即係距離我即係主流觀眾，我自己覺得係 Wes Anderson 嘅戲。嗯哼。咁啊，費尼基大戰咧，即係咪費尼基大作戰咧？嗯佢
佢今次咧，即係成套戲都用嗰個四方畫面構圖咧。嗯，咁一開場嗰時睇 Universal 嘅嗰個片頭同埋 Focus 嗰個咧，你都睇到哇！原來四方銀幕咧，去睇呢兩個電影公司嘅片頭咧，都已經個觀感唔同晒嘅嚇。係咪特登壓扁咗噶嘛？Universal 係啊係啊，嗰個係咪啊？咁咁大膽啊！係咁同埋咧呢部咧，我就好收貨嘅，即係繼嗯，嗰個咩周報之後咧，你凡會西諸事你會睇到佢周報，接住咧嗰個成績咧嚟去小行星咧都有少少過度咁樣嘅啫嚇，即係你話完善咧就冇呢部咁完嗯善嘅嚇。咁咁佢而且咧，我覺得今次做咧好特別咧，即係一路睇嗰陣時候咧，都已經咧迫使到你咧，即係佢嗰啲美學風格咧，即係迫使到你咧一路睇嗰陣時候咧，連個中文嘅字幕咧，我都睇佢嗰個擺位嘅，嗯同埋連住嗰個影像嘅嗰個構圖咧，佢有執過㗎。佢有啲鏡頭咧，佢特登咧，佢嗰個鏡頭開頭嗰時候咧，咦嗰個中文字幕嗰個拉高少少，第二個 shot 咧就拉翻低佢，咁樣咧一就翻晒佢嗰個四嗯，平八穩嘅嗰個構圖啊，咁啊呢個佢去到好精緻咧，即係直頭已經舐晒，我覺得佢已經走火入魔嚟添啊，即係你玩得好盡講嘅去玩哦，OK OK OK，嗰即係呢個個視覺，至因為我覺得。至中效果。因為嗰個咧，我覺得係好睇，但唔係最吸引嘅嗰種，因為嗰種係花巧嘢嚟噶嘛。咁佢去到好走火入魔，但係都係好精緻、好好睇嘅。但係我今次咧，我呢度反而咧就最中意睇咧，就係嗰段父女感情嘅嗯啊。咁啊，同埋嗰個家庭教師咧，嗰個三角關係啊。因為呢個父女，即係呢個父女感情咧，佢最得意咧，就話呢個企業家咧，佢都知道自己咧，即係好大鑊噶啦，因為分分鐘咧佢都要拜拜嘅，俾人啊釘上咗啦，已俾經係啊。人即係一直喺度追殺有好嗯多好多恐怖嘅事件喺佢身邊發生，一定要揾個繼承人先嗯咁而嗰個繼承人咧，佢係傳女不傳子喎咁而且嗰個咧，原來咧佢嗰個咧就基本上咧，即係一直嬲個老豆嘅就係做咗一個修女嘅一個靚妹而係佢咧就揾佢咧做繼承人。咁而且咧呢個古仔咧就佢之前有一套係咪叫遺腹子啊？有一個嗰個女仔咧做繼承咧，嗰度古怪戲啊，嗰度好都係 似有 William Wes Dafoe，Anderson。唔係係另一個你嗰個戲嘅嗰個係一個女仔做咗繼承人新片嚟嘅嗰度係嗯咁佢嗰個我覺得咧嗯個古仔咧，佢嗰個父女情就寫得好好咧，但係佢將嗰個呢個修女，佢要咧喺嗰刻嗰度咧做咗佢唔願意做嘅嗰個叫承繼人嘅之餘嗰陣咧，咁佢咧就有個好妙嘅嗰個咧就係即係好 Edison 嘅嗰個風格咧就係話。佢基本上都做好似一個嗰啲童話故事咁樣嘅，就話你講你咁即係咁精誠所至一直要做修女咧，但係世俗嘅誘惑咧，好快就令到你改變㗎啦，咁咁我覺得係好妙嘅呢樣嘢，唔係，佢同爸爸最之最妙咧就間嘅係呢個修女，即係呢個女主角咧，係啊，佢唔係嗰種好掙扎嗰種嘅，咪係你咪嚟你咪嚟咯，即係好係啊，安然嘅。對於呢種世俗嗰種引誘係咪？係啊，我呢個呢個係好呢個就好呢個 Anderson 嘅戲最好玩嘅一樣嘢，即係每一個係啊，人咧看似好多好多好多呢啲，譬如就算男主角都係㗎，好多麻煩事嚟到身啦，都好係安然去做每一樣嘢㗎，即係好好係好好嬉戲感好重嘅，佢哋啲角色係。好卡通嘅嗰啲位係啊。即係同埋佢話哇呢個即係咁心狠手辣嘅新嘅一個大嘅企業家企業家。用啲嗯。嘢咧好勁嘅，但係其實佢就喺個談判嘅時候咧，佢好快就即刻改口㗎啦就係要達成佢嘅嗰個合約咁嗰啲，咪好有趣嘅有趣，咁呢尤其是啲有得加埋呢啲就邊個做家庭教師咧嗯去到嗰個下半橛咧，嗰個身份咧完全轉晒咧，咁嗰個咧嗯都好妙嘅。因為整體咧，我覺得成個戲咧，你都係睇到 Anderson 咧嗰種咧係好有嗰種叫動畫世界同埋童真咧嗰樣嘢嚟去整出嚟咧，係佢一直咧都係會帶到啲驚喜咧俾大家嘅。咁我諗咧呢部戲咧，其實除咗頭先講個視覺構圖好或者係
鏡啊，你用個頭嘅運作字好啦，我都之外咧，唔敢講，即係走火入魔，我都覺得佢真其實走係火入魔咗嘅嚇。不係啊，過佢冇嘢㗎，你係精緻真係好睇就好睇啊嘛。今次咧就大家咧睇嗰陣咧，咁佢自己都 highlight 翻，我今次嘅配樂都好正，大家唔好忽略配樂。咁啊，仲有一樣嘢咧，咁佢咧即係特別 highlight 嘅，又係講嗱，我今次用咗好多啲畫，嗰啲畫係好勁嘅，整翻出嚟俾你睇。嗱，你要留意啊，有戲劇效果㗎嚇。咁不過咧，睇完呢部戲咧，咁我都覺得咧，佢做漏咗一樣嘢嘅嚇，嗰個都應該要 highlight 嘅，即係除咗頭先講視覺構圖啊、鏡頭運作啊、配樂啊、畫啊嗰個之餘咧，佢就係佢睇咩書啊？係啊，呢個佢玩咗好多次噶啦，即係係啊。呢啲書係佢自己特登 design 噶嘛，就係啊，整一佢我諗佢係即係特登咧，即係都唔講俾你聽。嗰啲書你要睇嘅，因為我一直都玩嗰啲即係戲裡面嗰啲劇中人要睇嗰啲咩書，嗰本書咧喺嗰刻嗰時嗰個戲劇效果係點樣樣係。咧？啊，跟呢度咧又係玩得好唔出色嘅。係你好上心嘅，即係好係賞心悅目啊！即係你見佢即係 design 嗰啲昆蟲書啊，或者係係一啲即係地理嘅書咧，哇個封面已經靚到不得了。即係你見佢唔係求其，唔係肯定買唔到嘅，但係係係設計一本書個封面都係頂承住佢嗰個美學風格喺度，係係嗱，不過點都好啦，我覺得咧，Anderson 影迷咧，今次咧都可以捉一個咧。捉一個佢嘅今次咧，即係有一個鏡頭我唔收貨嘅鏡頭嚟嘅啊！嗯咁嗰個鏡頭咧係拍攝嘅嗰樣嘢，我諗係趕時間或者補拍嘅因由咧，嗰個鏡頭咧就唔係用佢嘅嗰個成套戲嘅嗰個 style 嚟嘅，係因為有個好快速嘅 quick zoom 啊，個 quick pan 啊，嗰個效果咧啊即係冚一巴嗰個你講緊係。唔係啊，大家唔係睇啦，佢我嗱，你大家睇咧，譬如有啲位咧，嗱我哋講緊，譬如我哋學電影咧係至中嗰啲咧，嗱呢啲係係佢自己嘅美學嚟㗎啦。咁但係當你真係嚟料啦，去到去情緒，我哋要交代個情緒嘅時候，你點樣擺嗰個鏡咧？呢套係戲咧有啲係特登，佢唔係白，佢唔係甩㗎，我覺得係係刻意地擺翻一個好正常嘅戲劇嗰個鏡頭咧，坐低會嘅。少少，整到個男主角咧就真係嗰個戲啊！佢係憤怒嘅嗰陣時，係出翻晒嚟嘅。呢個係佢刻意嘅睇，喂，我唔至終，當我要玩翻真正即係好有好傳統嗰種 classic 嗰係種電影語言嘅時候咧，佢都有翻個功架喺度嘅。我就覺得係。係啊，咁所以我頭先講咧，叫大家去追嗰個鏡頭咧，可能分分鐘咧，阿導演都講俾你聽，喂，我特登㗎嗰個，係啊，特登，我覺得係特登係啊，嘅，佢唔會咁甩咁我冇佢符嘅。㗎，係啊，即係佢同佢一個位，攝得到，佢同一個位啫嘛，佢唔會特登，誒即係佢拍開個至中冇來特登坐低少少做翻嗰個憤怒效果。咁嗰個係，我覺得係係啊，特登嘅，係特啊，因登嘅。為佢呢啲搞鬼嘅，唔係我講嘅嗰個咧，即係都唔係叫穿橋，大家留意嘅。其實我覺得成套戲咧，佢玩個轉捩點咧，最好睇咧就係第二次遇襲嘅嗰個森林嗰扎戲咧，我覺得精彩到無倫嘅。喂，諗啊，下你一個森林一邊嘅咋，係都可以玩到咁嘅效果咧，係好勁。我成日覺得咧，呢啲咧嗱，你唔好成日笑劉鎮偉，好劉鎮偉嘅，其實嗰啲嘢係啊，係即係跌。唔係劉鎮偉嗰啲廟咧，就都係呢，即係玩到呢啲咁嘅世界，我成日覺得佢有啲嗱嗰場咧，咪講同埋好獨下男主角創嘅。跌咗落浮沙嗰度嘅，係跌咗落浮沙嗰度。你記唔記得呢個天下無雙啊？劉鎮偉同係即係梁朝偉同王菲都有一係場跌咗落去，跌咗個唔知祠堂定浮沙嗰啲咁樣。係，其實嗰個 edit 咧，劉鎮偉仲勁啲添啊！我覺得真係如果對嗯比之下，即係唔好成日覺得港產片冇呢啲啊，成日覺得諗佢打一巴之後個鏡，即係我講呢套啊，打一巴之後個鏡就旋轉，你引到觀眾笑。喂，劉鎮偉玩過好多次啦，係啊。依然好笑啦，嗰啲無厘頭嘢係。佢有好多時咧，即係你睇香港片咧，已經咧即係做咗好多呢啲咁嘅叫好先鋒嘅一種處理嘅設計。係但係佢嗰個好啊，先鋒嘅處理設計咧，佢就唔係咁刻意講俾你聽。嗱，呢啲就係即係我嘅高手所我嘅美學係啦，但係劉鎮偉就依然補翻，玩呢樣嘢。話我係乜嘢先叫商業元素先行咗先，呢啲嘢係係 bonus 嚟嘅。我唔知點解神推鬼恐之下咧，我琴晚就重温翻要黑玫瑰對黑玫瑰啊，劉鎮偉。係喂，去玩粵語片嗰啲
嗰個美學擺咗去現代玩搞嘅，咪好似 Wes 係 Anderson 咁咯，就好似係係啊，佢有嗰種香港片咧，有好多咧，你會睇到咧，即係當喺你嘅記憶嗰度炒翻到出嚟咧，有好多嗰種叫做係好特別嘅嗰種處理，係其實幾實驗性同埋幾新穎嘅啊。咁樣啊，不過都好似頭先講嘅，唔係好自在，即係出到嚟你睇得到咧，咁你啊即係大家即係多謝你啦，啲 friend 啊，即係睇到嘅，係啊，你睇唔到有訪問有乜自己都所謂啫？咁講嘅，係咯。係啊，嗯喂，其實講 Wes Anderson 咧，我自己覺得，嗯，我反而中意佢兩套動畫多啲，我自己覺得係嗱，犬之島係我好中意啦，即係玩日本啲流行文化元素擺得玩得好好啦。我其實自己最中意就係狐狸先生冇得頂，我都唔係第一次講噶啦喺大把嘢度。係狐狸先生冇得頂咧，玩即係狐狸嗰種性格啊，嗰樣嘢，或者配音先至係 George Clooney 配梅里小翠寶咧。係。好正，我自己即係咁，即係如果你俾我揀咧，我都係反而中意佢動畫多啲，係啦。哦，我反而係嗰個即係講童軍嗰套咧，喺個小島裏面嘅童軍古仔咧，啊，小學雞私奔記嗰度叫係啦。係啊係啊，哇，香港嗰個我係啲名咧，亦最中意嘅。一係譯到好唔知，我揾唔翻個，即係同個英文咧好唔同嘅原本嗰個係係啊，啊，小學雞私奔記。咁啊，佢唔係佢始終咧都係有今次咧都係啊，即係你點都好咧，都令你有啲驚喜嘅，即係有啲係新嘅啊，嘢放到落去。唔係如果係真係嗱，如果你真係如果往後個發展都係依然即係將自己嗰個形式再無限去放大，或者再玩得深、玩得係再極啲、再勁啲嘅，再走火魔啲嘅時候咧，都係嗰句咯。我覺得我真係有種幾難消化㗎，我自己越嚟越有個感覺係。係啊，嗯哼，咁樣就我睇嗰場咧，即係大家都好靜啊，睇得係。我睇係。嗰場，大家都睇得好靜，都有一種係，哇！你好似睇緊啲點啊大師廣告咁樣有種咁嘅嗰個感覺喺度，係啦，嗱，佢都唔係咁入佢個古仔啦，都有唔係啲感覺。佢最主要咧，我覺得佢嗰個控制力太強啊！如果咧佢俾嗰啲演員咧多啲活性化入嗰個角色咧，咁啊更好啊！你會睇到佢而家佢就算嗰啲演出咧，你都睇到咧，佢要嗰啲演員咧有一個 style 喺度嘅咁嗰種 style 咧就唔係好活潑嗰種 style 嚟嘅淨係即係會係好定好定咁佢放嗰啲演員咧，叫啲演員咧，你有即係你冇得放有啲嘢喎，即係你咁樣講 Tom Hanks 過嚟做，都係 Wes 喺 Anderson 度裏邊嘅其中一個角色咁，其中一個係角色，係。但係又做唔翻 Tom Hanks 自己本身嗰種味喺度冇嘅喎，又啊！係。呢個咪最關鍵，咪就喺隧道打波嗰場咯。打波你可以咧，即係有一啲咧，即係玩一種叫，俾你即興，你嗰個角色，你諗住你點樣打波咧放過嚟，你等咁呢啲，如果你有少少加埋落去嗰度咧，佢影響唔到成個嗰個戲嘅嗰個大嘅嗰個風格嘅咁可能你所咁但係有講啦，呢啲小控制嘢咧，得太強啦。就會咁就會好好你揾睇啲㗎 Scarlett 啦，係啦，Johansson 嚟都係嘥咗啊！即係冇咗 Scarlett Johansson 嗰種味喺度啊！就係你係。揾佢嚟係啊，有個star 嚟咗啊，好緊要啊！咁但係你冇嘢俾我發揮咧，我覺得又冇喎，就係。係嗰個喺嗰場，但係即係成個角色嗰啲嘢出晒嚟嘅佢處理得好好。不過都係四平八穩，係佢要佢咧就好似一個木偶咁樣咧，你處理佢自己嘅嗰個演出咁樣啊。誒呢啲嘢就係咁佢嗰去到最後咪個就係記得你話你個名單嗰張 guest 啊嚟係參演嗰張 list 好長。咁但係套戲有冇嘢令我深刻咧？我覺得呢套真係冇啦，我覺得真係。反而我就係佢講以前嗰啲會深刻啲咯，以前嘅會深刻唔係啲。佢嗰個俾戒指嗰個係好正嘅。嗯，即係俾戒指，佢話我要用你嘅戒指咧，俾戒指咧，嗰個就好正。最唔好嘅咧就乜嘢咧？就係嗰啲即係嗰啲角色咧，一見到阿修女啊，見到阿 Mia 嗰陣時候咧，咁啊，我識你阿媽嗰用得太多啦因為佢用完咗之後咧，佢只係得一個 point，即係講到咧，即係原來佢阿媽係好即係
俾佢即係俾個女嘅嗰個了解咧，係完全唔同嘅。佢阿媽好咁但係佢似冇出過講嗰度都場嘅係唔咪啊？張嚇，相都冇出過場嘅，佢阿媽係咪啊？有一張好遠距離嘅油畫嘅相，搭咗喺個。應該響應嗱，該我想講咧，就係我睇 Rolla 嘅時候咧，係有個 first wife 嘅，即係第一任老婆嘅 係 casting，係 Charlotte Gainsbourg 嚟㗎，嗯哼係即係大家係你知道大家名人嚟㗎啦，即係係係咪？但係又冇出過場，但係又落去個名㗎喎，即係有啲導演有咁嘅印啦，就係話俾你聽。唔係佢應該佢響嗰個黑白嗰個片段嗰度咧，就有好多嗰啲其中一個咧哦就係成班老婆都出晒嚟嘅。嚇，就哦，即係嗰個另外一哇，咁啊個真係認唔到啦，咁啊真係即係認唔到啦，神界嘅嗰邊咧，嗰度咧，嗰神界嗰邊咧，淨係認得阿嫲同埋嗰個真係認唔到啦。神啫嘛。即係佢阿媽嘛，講緊係咪啊？即係係咁佢啊咁有佢啊，佢其中有一段咧，就係嗰個嗰個咧，就應該企喺度嗰個神係 攞 Bill 牌嗰 Murray 啲女人嚟㗎嘛，係咪係就啊？係咪 Bill 係佢嗰 Murray 啲老嚟㗎？婆嚟嘅，係啊係啊。啊，咁咁啊玩啊，呢啲玩得好細啊，即係同埋就係要有一個好精緻嘅大銀幕嗰度睇嗰時，至會睇得細緻㗎啦。呢啲嘢就係我唔知啊，即係我成日覺得佢有個感覺就係，喂，我要留個名喺 Oscar，我布達佩斯已經做咗㗎啦，即係我以後係玩嗰啲就係即係玩我自己隨心所欲嘅戲啦，就係我覺得係佢係咁嘅方向嘅 Wes Anderson 係係佢，所以佢都係變成咗係佢嘅嗰種小品嚟嘅，就係佢今次呢一係部都啊，係嘅小係。品戲嚟嘅。好，咁我哋呢度今個禮拜差唔多啦，咁啊下個禮拜就講其他戲啦。